各位同學，你哋好，歡迎嚟到傑出教室。最近咧，同啲同學溫習嘅時候咧，當溫到去 redox reaction 呢個課題咧，就揾到有幾條題目咧，過往都會發現啲同學遇到困難嘅，咁都值得同大家去探討一下點樣做。好啦，咁啊，首先眼前呢一條題目，咁就喺公開試亦都見過有相關嘅出發嘅。今日條題目咧就講緊咧，我哋將一種 gas X 打入去一個 solution Y 裏邊，咁然後就問翻我哋以下邊一個組合嘅 chemical 咧係會俾一個 low observable change in solution Y 咧？係啦，嗱，我哋要小心啲，係講緊 low observable change in solution Y，咁即係話咧，當中有三個組合係有 observable change，係得一個冇嘅啫。咁呢類題目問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要細心留意翻就係、佢當然喺公開試嗰度咧，佢唔會打正旗號話俾我哋聽條題目係同 redox reaction 有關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睇下啲選項裏邊咧，你會發現到咧，其實嗰啲嘅 combination 咧，除咗係有 oxidizing agent 或者 reducing agent 之外咧，其實亦都當中包括咗其他 topic 學過嘅 reaction 嘅。嗯，最常見咧就係 acid base 嗰個 topic 裏邊嘅一啲 solution 啦，亦都唔排除咧可能係 alkene 嗰個 topic 裏邊嘅一啲 solution 嘅。好啦，咁啊就睇翻呢一題啦。首先，譬如 A part 嘅 option A 咁樣樣，carbon dioxide、calcium hydroxide，咁呢個咧我哋細心啲諗咧，calcium hydroxide 其實即係 lime water。咁啊，用 lime water 測試 carbon dioxide 就自然會 turns milky 啦。咁所以 A 嗰個係有 observable change 嘅。好啦，B 嗰個啦，chlorine acidified potassium permanganate。我哋細心啲諗，acidified potassium permanganate 係一個常見嘅 oxidizing agent，而 chlorine 咧亦都係一個常見嘅 oxidizing agent。咁於是咧，我哋細心啲諗嘅就係將兩個 oxidizing agent 擺埋一齊。咁佢唔可能一齊行 reduction，咁自然咧係唔會有 observable change 嘅。係啦，咁其實答案都可以肯定係 B 啦。咁我哋睇埋 C 同埋 D 啦。咁啊 C 嗰個咧 sulfur dioxide 係一個常見嘅 reducing agent 啦。aqueous bromine，咁有陣時咧啲同學未必會太記得邊個係常見嘅 oxidizing agent 或者 reducing agent 啊咁。咁我哋亦都可以嘗試下去咁樣諗嘅。如果 sulfur dioxide 係一個常見嘅 reducing agent 嘅話咧，aqueous bromine 咁啊，究竟佢係咪會俾 sulfur dioxide reduce 咧？咁我哋又嘗試下可以寫個 half equation 出嚟嘅，譬如 Bre 一般咧就會變 Br minus。好啦，咁如果我哋寫條 half equation 出嚟嘅話咧，我哋會發現我要平衡佢咧，就要喺左手邊咧加兩粒二咧床。咁好明顯咧，bromine 係 undergo reduction，咁即係話咧 C 嗰個組合係會有 redox reaction。咁由於 bromine 本身係喺 aqueous solution 裏邊咧係一個 pale blind 嘅 solution 啦，咁所以當佢進行咗 reduction 嘅話咧，佢就會變咗冇色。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 observable change 嚟嘅。咁最後 D 嗰個啦，sulfur dioxide 頭先講咗啦，係個 reducing agent 啦，acidified potassium dichromate 係常見嘅 oxidizing agent，而佢本身係橙色。咁啊，所以當一個 oxidizing agent 同一個 reducing agent 擺埋一齊嘅話咧，就自然會有 redox reaction 出現，而 acidified potassium dichromate 就會由橙色轉變成綠色，咁即係有 observable change。咁所以咧，呢條答案咧，我哋就可以揀 B 呢個答案啦。好，跟住下一題。下一題咧，有陣時公開試都會有問到一啲咧，我哋喺書裏邊未必有讀過嘅 redox reaction。佢要我哋咧嘗試去 balance 條 equation。咁啊，通常個問法就係叫我哋咧諗翻喺條 overall equation 裏邊咧，嗰個 coefficient 個值係幾多？咁通常問啲同學咧都會有一個嘅普遍嘅做法咧，就係
將每一個 option 裏邊嘅數字嘗試代入去，咁啊睇下 number of atoms 同埋 charge 係咪左右兩邊都平衡得到。咁當然呢個方法咧，係可行啦。只要你小心去計嘅話咧，準確性都幾高嘅。咁當然咧，唯一考慮嘅就係可能花嘅時間會比較多。咁除咗用呢個方法之外，仲有冇其他方法係可以幫我哋諗到個 coefficient 係幾多咧？咁啊，另外仲有一個方法嘅，係啦。咁啊，呢個方法咧，當然啦嘅，我又唔夠膽講話，會快過用直接代數嘅方法嘅。但係喺溫習嘅層面嚟講咧，亦都可以幫同學去了解翻呢一個 overall 嘅 redox reaction 背後，當我哋拆翻開 oxidation 同埋 reduction 嘅時候，究竟佢哋係發生緊咩事咧？好啦，咁啊，於是咧，如果我要去計翻 W、X、Y、Z 呢三個數字係幾多嘅話咧，咁我就會嘗試寫翻兩條 half equation 出嚟嘅。咁個寫法係點咧？譬如我見到 SB，佢就會變咗做 SB2O5。好啦，咁啊，於是咧，我就將佢條 half equation 寫翻出嚟先啦。咁同之前個做法都係一樣啦。咁啊，先平衡咗 SB 嘅數目啦，咁然後平衡個 oxygen 嘅數目。咁啊，加完咗水之後咧，到再平衡翻 hydrogen 嘅數目，最後就平衡個 charge。咁同樣咧，另外一方咧，NO3 minus 佢就轉變成 NO。嗱，呢個咧，我哋喺書裏邊咧，或者學校老師嘅筆記咧，都好常見啦。咁我哋就加翻兩個水啦，跟住4個 H plus，然後3個 electron。好啦，咁然後跟住咧，上邊嗰條式咧就乘3，下邊嗰條式就乘10。然後當我哋將佢 combine 埋一齊嘅話咧，咁就會我哋會見到啦。兩條式咧，左右兩邊都會有30個 electron，咁啊加埋一齊咧就可以即係可以出得到條 overall equation。咁啊，不過咧呢條咧有一條有啲複雜嘅，你會發現到當我照寫翻出嚟嘅話咧，就會出到左邊嘅就會6個 SB 啦，加15個水啦，再加10個 NO3 minus，然後咧就再加40個 H plus，而 overall equation 箭嘴嘅右邊咧就有3個 SB2O5啦，跟住咧30個 H plus，再加10個 NO 啦，然後再20個 H2O。咁你會見到個複雜嘅地方就係我合埋咗一齊咧，左右兩邊都有水同埋 hydrogen ion 嘅，咁所以咧我要 cancel out。咁譬如水為例嘅 cancel 完咗之後咧，就會喺右手邊咧得翻5個水啦。cancel 完 hydrogen ion 嘅話咧，今次就左手邊咧有10個 hydrogen ion。咁所以如果我哋對翻 W、X、Y、Z 嘅話咧，咁我哋就攞翻10、15，咁個答案就會揀 D 呢個啦。好啦，咁啊至於最後一題，呢一題咧有陣時都會問到嘅。佢會俾幾隻嘢喺個 electrochemical series 嘅排位我哋，跟住就問翻我哋當中邊一啲嘅 redox reaction 係 feasible 係可行嘅。好啦，咁啊呢類題目呢啲同學咧都好頭痕嘅，即係佢哋誒要啲同學去比較翻個 oxidizing power 同埋 reducing power 咧，佢哋好多時咧都會諗到好亂。咁至於個做法咧，其實有個秘訣嘅。個秘訣就係咩咧？我哋如果睇翻個 ECS 咧，記住咧喺左手邊呢啲 particle 咧較低位置咧，呢度都見到啦。較低位置咧，其實就會係 higher tendency
to accept electron，即係話咧 higher tendency to undergo reduction，而左邊個 trend 咧，右手邊個 trend 咧調翻轉嘅，越高位置嘅話咧，就會係 higher tendency to give out electron，係啦，即係話咧。右手邊嘅 particle 越高位置咧，越傾向左方向行嘅。好啦，咁於是咧，當我哋知道咗個 trend 嘅話咧，咁我哋點樣去判斷上邊一二三邊個 reaction 係 feasible 咧？嗱，記住呢個秘訣就係左手邊嘅嘢要同右手邊有 redox reaction 嘅話咧，左手邊嘅嘢個位置一定要低過右手邊嘅嘢嘅。好啦，我就以第一個 reaction 為例，第一個 reaction Fe2 plus 喺左手邊呢個位，今次咧就問會唔會同 Pb 有 reaction 咧？嗱，Pb 咧喺右手邊一個位置咧係低過 Fe 二正喺左手邊嘅位置，咁呢個係唔可行嘅。好啦，跟住到第二個 reaction 啦，Ni 啦，Ni 喺呢個位，Pp2 plus 喺呢個位。嗱，今次 Pb2 plus 個位置咧喺左手邊咧係低過 Ni 喺右手邊，咁即係話咧呢個 reaction 係 feasible。好啦，咁當然啦，如果睇到下邊個選項嘅話咧，唔會有淨係單第二嗰個噶嘛，咁第三嗰個其實都順理成章係得嘅。咁我哋亦都可以再 double check 一次啦。嗱，第三嗰個咧，今次就係 Fe 啦，同 Ni 二正。好啦，咁啊，再一次我哋見到 Ni 二正喺左邊個位置咧，係低過 Fe 喺右手邊個位置，咁即係第三個 reaction 咧都係 feasible 嘅。咁換句話嚟講咧，咁呢一題嘅答案咧就係揀二三啦。